大家好！一轉個頭咧，就有一個美少女，我哋有2號嘅 Natalie 喺度啦。Hello Natalie 你好啊 Hello，係啊，介紹下自己啊，簡單同我哋嘅聽眾朋友啦，同埋觀眾朋友，因為而家我哋 YouTube 都會擺我哋條片㗎喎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Natalie 黃佩晴，我今年20歲，我而家喺 UBC 讀緊 Food Nutrition and Health。我平時中意唱歌、彈吉他同埋打羽毛球。係，其實咧 Natalie 俾我嘅感覺咧，第一下我覺得佢係一個好甜美 sunshine 嘅笑容，即係每一次見到咧都有一個好有親切嘅感覺嘅，所以呢個好好，我覺得呢個特質。你係咪好中意笑嘅？其實都係啊，我都係比較好容易咩都笑咁樣啊。係咁頭先介紹自己咧，就係話你係讀一個即係營養學啦，可以咁樣講。點解你會揀呢一科嘅咧？我揀呢一科係因為我覺得身體嘅健康同埋食物係好有關係啦，然後我想了解多啲，然後希望可以用呢個嘅 knowledge 去幫到人。好啊，咁喺未讀之前不如你而家讀緊啦。咁我想問，你覺得你自己最好嘅一個習慣，即係你話因為食嘢呢啲嘢嘛，好緊要啊。最好嘅一個習慣係乜嘢呢？同埋呢度最差嘅習慣又係咩呢？最差嘅習慣係我好中意食零食啦，零食係真係對身體唔好。我覺得好多人都有嘅，係啊嚇。但係我係中意飲水咯，我成日都飲水，同埋飲水真係好需要，每一日都要飲至少2 litre 嘅水咯。你係本身不嬲都好中意飲水啊，定係讀咗呢個科之後？不嬲都係飲，我係有飲，但係讀咗之後更加飲得多啲。係啊，我都覺得我有呢個冇乜飲水呢個壞習慣啊，因為可能我哋有時擔心咧，成日要跑洗手間，係咪啊？但係唔得嘅，一定要飲多啲水。有咩好處啊？其實你覺得？佢係對皮膚好啲啦，同埋即係健康，真係會健康啲咯。飲多啲水，因為你嘅身體係有70% 都係由水造成。係啊，係。咁所以要飲多啲水，一路都要keep hydrated。係啦，即係話就算我食咗零食，但係起碼我有飲水就好過冇啦。如果我係飲汽水又食零食，但係呢個係最開心嘅時刻。係啊，但係就唔得，就唔健康咯。OK， 好啦，咁我都攞到少少嘅 tips 啦，同埋而家其實好多零食咧已經有個標籤啊，有一個貼紙喺度啊。跟住我發覺好似冇一個零食係冇呢個貼紙㗎。其實係啊，我而家都發覺成日喺 supermarket 睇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多咗嗰個 food label 喺度。係啊。就係提醒你食少啲零食咯。但我有個朋友俾我一個算唔算一個謬論啦？佢話：喂，其實咧有呢個貼紙，即係代表嗰樣嘢真係好正啊，因為係好味嘅先至會有呢個貼紙啊。都 make sense，但係唔健康咯。所以即係注意，我覺得零食可以食少少嘅，係咪？咁同埋咧，我都睇到嘅，即係我睇下你啲 questionnaire 咧，就見到話其實你都幾中意食 sushi 嘅喎。咁呢個會唔會同你自己有啲 conflict 喺度咧？即係你話你錄咗呢個 food nutrition， 我諗 sushi 係咪一個健康嘅選擇咧？Sushi 都算係健康嘅選擇，因為佢係原形食物啦，所以都係 OK。即係唔係好似我咁樣原形嘅，即係講緊佢係即係跟即係一個 basic 嘅，即係佢唔係話特別加工嘅。OK， 咁所以食多少少冇問題啊。OK 嘅，但係都係啦。係啦，但係因為即係聽到你咧係讀呢一個營養學咧，就好多關於呢啲問題咧，就想同你分享。但係當然我哋都要講翻咧關於 Sunshine Nation 啦。咁其實咧你年紀都輕輕啊，你點解會今年上嚟參加 Sunshine Nation 呢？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唱歌啦，然之後見到有呢個比賽就諗住summer 嘅時候可以突破下自己去玩下咁樣咯。係，咁我知道你自己都有欣賞嘅歌手㗎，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係邊個同埋點解啊？我好中意 Levy 啦，同埋我中意聽湯令山 Gareth 係。我覺得佢哋兩個嘅歌都好好聽啦，然之後佢哋全部都係自己作曲，然之後擺好多自己嘅故事入去啊。係。咁樣咯，所以我好中意聽佢哋。其實我覺得你除咗唱歌之外，你把聲都好甜美嘅，我都有聽過佢唱歌啦嚇。咁但係咧，我都知道你有另外一個才藝都幾特別嘅，因為而家好多人當然才藝咧好多嘅橫日，即係變咗又有唱歌，或有跳舞，又有即係好多各式各樣嘅。咁但係咧，你今次嘅一個才藝咧就係魔術，我少啲睇到女仔會玩魔術喎。點解你會中意做呢方面嘅一個嘅表演嘅咧？我玩魔術係因為我嘅 family 佢哋全部都有玩魔術啦。之後我公公之前係即係喺90年代嘅時候，即係大約點解你要縮細咧？即係你90年代我都喺度㗎啦，已經。我唔係好記得 except 邊個時期，但係佢係一個魔術師。咁然後然之後我個 family 係做魔術嘅。
即係直情係你講緊你哋個工作就係做魔術嘅。即係佢哋唔係，即係佢哋係整嗰啲魔術道具。哦，淨係做呢個道具嘅係，OK，係咁你哋咪知道晒啲 tricks 咯，係咪啊？其實，因為你做嘅時候你要知道點整噶嘛。應該係佢哋知道多啲，我就玩嗰啲 kit 嗰啲就知道少少咁。OK，咁你細細個係咪就成日都屋企咧有啲咩 party 咁樣就開始變魔術噶啦？大家喺度。都即係玩嗰啲細少少嘅魔術咁樣。OK，咁你心目中有印象，因為你話係屋企人啊嘛，即係你第一次見到佢哋變魔術咧，你覺得係邊一個魔術令你係哇真係好神奇啊？點解嘅嗰啲咁樣啊？有冇啊？我係睇片，我係睇我公公之前變白鴿出嚟咁嗰啲。哦，係呢種嚟㗎，係啊好我就覺得哇，勁喎！好勁啊！係。所以我自己就驚動物啦，但係咧，我見到佢咁可以變到出嚟，我都覺得哇，好勁！即係你係咪任何動物都即係比較驚啲啊？係嘅。係啊，其實我同你都差唔多啊，不過我有啲時間我係可以咯，但係頭先咧你講到白鴿咧，我都睇到啲 question 咧話你好驚雀仔嘅喎，係啊，所以應該變，就算係練極都變唔到佢出嚟㗎啦，變其他嘢啦，變啲我哋譬如食得嘅嘢，變嚿 sushi 出嚟都可能得應該可能可以，係呢個可以，係啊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變魔術呢樣嘢係幾有趣嘅，你會唔會覺得真係去學嗰陣時咧，你梗係要請教你啲屋企人啦，咁但係你知道跟屋企人學嘢咧，好容易掹整㗎嘛佢。係咪？即係好多人話學琴嗰啲咧，佢又唔可以跟個屋企人學嘅。譬如就算你媽咪、爹哋好勁嘅彈琴，但係你實唔得㗎。咁你跟佢學會唔會有啲 conflict 㗎？你哋都唔係真係話太多 conflict，但係就係有時有啲動作就好似做極都做唔到，然之後我姨就會話。點解好似做得唔啱咁樣嘅？都好客氣喎，但係講得即係唔係話乜你咁㗎，做幾都做唔到嗰啲嘛，唔係呢隻嚟嘅喎，定係你修飾咗？都唔係嘅，佢都好 patient 咁樣教我。好斯文啊，唔應該咁喎，或者你動作要快啲喎。係同埋我覺得可能做魔術呢樣嘢，嗰個表情啊，各樣嘢都要配搭得好多嘅喎，係咪？練緊啊！我見你咁斯文，係咪都要有啲掩眼法喎要？係啊，而家練緊啲 expression 點樣可以更加 mysterious 啲。係啊，不過我覺得係好特別嘅，咁所以大家拭目以待啦。咁但係今日咧，其實我都預備咗一啲嘅快問快答咧，同你玩下嘅。咁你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好，等我攞啲問題出嚟問下先。好啦，嗱，如果咧以下3樣嘢同時發生咧，你會揀邊樣嘅？去睇你偶像嘅演唱會啦，你好朋友嘅生日會啦，定係一個改變咗你人生嘅一個 event？應該會係改變我人生嘅一個 event，因為我想睇下有啲咩 exciting 嘅嘢可以。有咩可以改變？即係譬如朋友生日咧，咁可以下次先去。我生日每年都有生日嘅。OK，咁演唱會咧可能好難買到飛嘅喎。演唱會應該都會有機會見到。係，不過啱嘅，我都覺得應該係咁樣選擇啦，因為你自己人生一個好大嘅改變嘅 event，未必次次有呢個機會嘅喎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如果俾你揀咧，你寧願唔記得咗歌詞啊，定係寧願變魔術穿崩咧？好難揀。其實呢兩件事都係有啲似，都係穿崩啦。其實係啊，可能係唔記得歌詞，因為可能可以 freestyle 翻。OK。即係臨時諗啲詞入去，但係如果穿煲嘅話就真係即係個魔術穿煲就冇啦，係啊，真係救唔翻，笑下咁算咯，係啊，都唔好咁啊嚇親你啊，千祈唔好有呢件事發生去 touch wood 啊嚇。好啦，咁啊，我知道咧你就怕雀仔啦，同埋都唔中意食榴蓮嘅喎，係咪啊？我發覺呢度好似我哋8位參賽者裏邊都有幾個朋友都好似對榴蓮係有個抗拒嘅，唔係，但係首先問你有冇食過榴蓮先？我有嘅。OK，因為有啲係淨聞到個味就冇食過啦，咁樣。OK，你係食過嘅，好啦。咁呢個問題就係你寧願食一個星期嘅榴蓮，定係即係要一個星期要不停即係好近嗰個雀仔？食榴蓮，一定係食榴蓮，寧願啃咗佢算啦。係啊，因為雀仔真係好驚，真係好驚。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，你有冇遇過啲咩事令到你咁驚怕雀仔咧？點解個雀仔好靚咩？又識唱歌咁樣嚇？我就係覺得佢哋拍翼嘅時候咧，佢嗰個 flapping 嗰個動作好驚，我驚佢唔係驚個嘴，都驚佢會啄我，但係我驚佢拍翼嗰下多啲。拍翼嗰下你覺得係啲聲同埋嗰個動作？係啊。我覺得呢一
同人哋怕嗰啲雞係一樣㗎，因為雞可能突然間好似想拍翼要飛嗰下咧，你就會覺得有啲驚慌啦。係啊。OK，明白啦。好啦，咁你寧願有得俾你揀嘅話咧，你寧願人哋話你好靚啊，定係話你好有感染力啊？即係讚你，哇好靚啊，跟住定係話，哎呀你好有感染力啊咁樣。可能係感染力啦，因為我中意唱歌，希望人哋會中意我唱歌嘅時候。即係靚嗰啲見仁見智噶嘛，係咪啊？可以化妝嘅。係啊，可以化妝，同埋靚又未必 last 好耐，感染力就可以 last 好耐，係咪？呀，好啦，咁啊再問下呢一條咯。我見到你人生座右銘咧，就係話想至少做一件離譜嘅事情，係啊。咁如果而家你勝出咗啦 Sunshine Nation， 好啦，我哋可以俾你做一個好離譜嘅事情，會係做咩好離譜嘅事情呢？好離譜嘅事情係自己一個人去旅行，我有啲想試。咁樣好離譜咩？我覺得未試過啊嘛，所以覺得可能會幾好玩。係咪一直都係幾循規蹈矩咁樣㗎？你好少做一啲即係好誇張嘅事。係啊。OK，咁我覺得自己去旅行應該可以嘅。咁如果真係得嘅，會去邊度旅行呢？我想去日本玩。哦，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健康嘅即係好安全嘅首選啊，應該可以咁講。希望你有呢個機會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當然咧，聽眾朋友咧，如果想支持阿 Natalie 嘅話咧，可以去到我哋嘅官方網站啦。不如同大家講多次你個名同埋你個號碼。大家好，我係2號嘅 Natalie 黃佩晴，投你一票，多謝，拜拜。